聽講最近有一款好火嘅大運河肥鹼，嗰啲省副崖不活化了，淋到豉油後油，一樣洗得鐵，真係有咁賴？等陣我買回兩乜洗鐵，你替我通家曝光你，我哋小漢上街吹水。後來的你在哪兒？後來的你在哪兒？替誰擋着風？牽着誰的手？陪在誰左右？視頻同款嘅大運河肥鹼，我就買回嚟咯。花錢個香，我嚟踩，免費紅心，幫我點隻。嗰隻嘢呢係好多粉絲向我測過，我見各大網紅都隨啲賣嗰隻嘢。而家我哋拆開睇睇。啊，呢頭就係兩球鹼，7蚊9到手。嗰種味道呢就當我哋細時候聞到呢種鹼嘅味道一樣咯。嗰隻係國貨老品牌咯。但係有冇宣傳視頻個咁好用呢？我哋而家去測嘅。而家我揾咗隻鞋過嚟，嗰隻鞋呢穿到着件染咪洗過咯嗱，咁黑。我哋睇睇呢老球鹼擦得乾淨喎，出嚟。望見視頻啲係攞咗擦，睇睇乾淨未？哎呀，擦得擦好乾淨咯喎，你睇呢？而家我哋擦乾淨齊。俾人睇睇，哎呀，基本上乾淨齊咯呢，白白咯。啊，而家我哋增加難度，搞條白色衫，倒後油落去，豉油，嗰啲最老不活化嘅，好，而家搞人呢。已經成咁字咯，我掟去曬膠，等陣再攞嚟洗。Later，嗰條衫呢我曬咗5隻鐘咯，而家基本上找齊咯嗱，嗰啲都硬咯，嗰啲後油啲啊，嗰啲布都硬咯，執嚟洗大嗰啲啊，睇睇洗咪洗乾淨，直接攞嚿嘢擦咧。你睇睇，乾淨咯，嗰啲筆痕仲有啲仔，我哋再洗嚟。睇睇啲筆痕洗淨未？洗乾淨未？嗱，基本上咪有乜嘢咯。嗱，嗰啲豉油後油啲啊洗得乾淨咯。嚟。嗰隻大運河肥鹼呢我就測啦咯，效果呢你哋都睇到啦，無論係洗衫都係洗鞋，佢都洗得乾淨。嗰啲豉油後油碰上去個，攞去擦得幾擦就乾淨咯。嗰啲不活嗰啲就要洗耐啲，但係一樣可以洗得乾淨。嗰隻嘢功能性可以，性價比 OK， 值得推薦。屋球有細路哥喎，特別係讀書個細路哥，可以攞一單試試。